大家好，又係我 Joy 同大家見面。大家諗到啦，聖誕節買啲咩禮物俾自己，又或者朋友仔未呢？我哋今日俾啲 tips 大家啦，就係 Chanel 聖誕禮物，全部都係 around 5000蚊㗎。等我逐樣同大家介紹下。首先為大家介紹啦，呢一款係 Chanel 皮穿鏈帶金色髮夾啊，長頭髮、短頭髮都可以用到㗎。首先咧個 design 都非常之特別啦，有金色 CC logo 啦，然後側邊呢度咧就會見到一啲凹凸啦，一個菱形嘅形狀嘅 pattern， 咁就好似咧我哋平時見到 Chanel 嘅袋款咧嘅 pattern 咁噶。而上下咧呢一度啦，再圍住呢一條邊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咧係好似平時 Chanel 袋咧嘅鏈帶。咁後面咧就會係咁樣嘅形式啦，去夾住啲頭髮嘅。咁可以拼上個頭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咧 size 大概就係咁嘅。咁好似我啦，如果係比較中長髮嘅女仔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咧係戴喺呢啲位置啦。咁又或者咧，如果你本身係長頭髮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咧紮一小撮嘅邊喺後面啦，然後再夾住佢都可以㗎噃。耳環方面，等我首先介紹一款咧低調啲嘅奢華俾大家啦。咁咧就係細個少少嘅 size 咁，呢個咧就係珍珠金色 CC logo 耳環。拼上耳俾大家睇下啦，咁其實咧都會見到啦，係我哋經典嘅 CC logo 啦，而且仲有啦好多好細粒、好得意嘅珍珠咧配襯喺上面嘅。咁如果有女仔咧唔中意金色嘅話咧，我哋都有個銀色嘅款式俾大家選擇嘅。咁呢款咧就係銀色小花 CC logo 耳環啦，咁就比啱啱咧嗰一對嘅珍珠金色嘅 CC logo 耳環咧就會細隻少少嘅。同樣拼上耳俾大家睇下啦，其實銀色咧都係非常之有氣質，而且都好易配襯㗎。加上呢一個 design 咧，仲有一朵花仔喺度，都係非常之別緻㗎。咁如果中意咧大隻少少嘅款式咧，我哋仲有呢個金色水鑽中號嘅 CC logo 耳環俾大家選擇嘅。大家睇到啦 ，size 咧就會大少少，但係其實戴上去都好靚㗎。而且呢個款式都非常之易配襯。咁我哋仲有一款咧特別少少嘅就係經典水鑽 CC logo 耳環啦。同樣啦，可以拼上耳仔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其實呢一款咧佢嗰個嘅 design 咧就係比較 detail 少少嘅 CC logo 上面咧仲會有一啲咧嘅坑紋俾大家睇到㗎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介紹一啲咧係大隻啲同埋款式特別啲嘅耳環款俾大家。咁就有呢個水晶大號耳環，其實大 size 咧都係非常之靚、非常奢華㗎。同樣拼上去俾大家睇下，見到戴咗上去咧，真係非常之靚啦，而且咧仲係閃靈靈㗎。跟住我哋咧就介紹一款咧型格少少嘅耳環款俾大家，就係呢一個啦，水晶 CC logo 鏈子吊墜耳環。拼上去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型格㗎，而且唔需要啦擔心太過浮誇，因為都係好易配襯㗎。我哋近啲再睇下。如果中意珍珠嘅朋友咧，就唔可以錯過呢一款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水晶 CC logo 珍珠吊墜耳環。CC logo 咧唔會係太大隻㗎，咁但係配上呢個珍珠咧，都係非常之有氣質嘅款式嚟㗎。跟住仲有呢一對，我覺得係最型格之選嚟㗎，就係 Chanel 金屬及水晶耳環。咁呢個咧就會係 size 大少少嘅，但係都啱晒咧中意型格少少啦，或者誇張少少款式嘅女仔嘅。上面呢度好靚嘅水晶款式啦，再配上下面呢度咧，仲有 Chanel 嘅字樣嘅。跟住我哋咧就介紹咧一款頸鏈俾大家，就係呢個金色方塊 CC logo 吊墜頸鏈啦。首先見到方塊嘅吊墜啦，都係好厚實嘅，設計都好別緻啦。見到係 CC 嘅金色 logo 啦，再配上水晶嘅。鏈帶就會粗身少少，咁啱晒啦。如果中意咧誇張少少嘅女仔，
一次過睇晒呢度咧咁多款唔同 Chanel 嘅飾物，我自己都好心動啊，而且仲好想行動添啊！所以大家都歡迎你哋可以去到我哋 L Buy 或者 L Deluxe 嘅門市或者旗艦店向我哋查詢，又或者去到我哋嘅 Facebook 向我哋 L Buy 小助手查詢價格，全部都數量有限㗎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〜